嗰個日子係2018年，係新曆6月8號，10歲都未夠啦嚇。18年係孖女嚟嘅。哦，孖女而家唔係分別大媽定細媽，大細媽都一樣。即係都係。啊，要掌握嗰個分數，先至知道大媽點細媽點。而家講嗰個大數先，大數大細媽都一樣啦。不過孖生嘅有時咧個命運咧分別好大。如果唔同個胚胎啊，分別好大啦。如果同個胚胎即係樣貌一樣嘅咧，就嗰個和福好相似嘅。個樣貌一唔一樣啊？唔一樣就分別好大㗎，因為兩個胚胎嘛，係兩粒胚胎喺裏邊爆發咗啊嘛。咁點睇啊？要加分落去嘅，要加分，當然要高班先至識呢樣嘢啦。而家你唔識嘅講都唔明嘅。咁樣先睇個大數，大數係辛金之命，生於5月。咁接地支就會成火局，5戌一個火局，5味就一個火局。咁樣個字5味就一個火局，字5味3會咗火局，5戌就係3合半3合火局，等同兩個火局喎。呢個火局咁大，火局咁大，辛金冇辦法生存，除非有個癸水喺度，嗰個癸水冷卻咗佢，先至得可以生存。但個癸水擺喺個時柱嗰度，講唔切去救火啊嘛，冇辦法保護個辛金嘅。而且天干都仲有兩個戊土，兩個戊土會克制住個癸水，個癸水又係臨喺嗰個自火身上，癸水自身難保，保護唔到個辛金啦。個辛金必須要重格，佢唔好做金㗎啦，做金一定死亡嘅。佢要重格啦，重嘅咩呢？最大梗係火啦。咁佢重咗火局㗎啦，重咗火局，由於佢唔係火嘅精華，佢唔係炎上格呢，佢係火炎土燥嗰隻。雖然重咗火，火係專旺，多過唔多，少過唔少，但係火一味炎燥對佢冇益，一定要冷卻下先至得嘅，因此要行清涼嘅火土嗰啲時運先至得嘅，行金運啦就更好。直接行水運呢，會水土激戰崩潰㗎，所以唔可以行水運。但係佢早運咯，早運行丁巳喎，行丁巳係火運嚟㗎嘛，佢已經重咗格啦，有乜所謂啫？所以呢，火就對佢又冇乜益，又冇乜害。2歲至12歲咪平常人咁咯。但係佢需要乜嘢呢？需要清涼佢，免卻佢火炎土燥。增加火炎土燥嗰個後果係乜嘢呢？會皮膚病㗎，會血液有問題㗎，個免疫系統有問題㗎。視力又有問題㗎，所以呢，佢仲有水喺度喎。佢辛金重咗格啫，佢隱藏咗個癸水喺度啊嘛。個水就係腎啊、肝啊、調節啊嗰啲嘢嚟㗎喎，所以先天性係薄弱嘅。嗱，總言之，凡火炎土燥，自身都有問題嘅，直至到轉運為止啦。不過未轉運之前，佢12歲之前行丁巳就冇轉到運嘅，
仍然係火焰土草都冇改變到，咁幾時先至得好？丙辰啦，個辰呢係濕土嚟嘅，佢啲土水散落去嗰個命局裏邊得到清涼，所以丙辰呢度呢開始轉運啦，轉咗佢本身行咗火啊嘛。一轉咗有啲水俾佢呢，就精神爽利、勤奮好學之類咯。嗱，要斗數嚟睇下啦。嗱，斗數嚟睇2歲、12歲、12歲至22歲，佢究竟發生啲咩嘢事？通常斗數呢，第一個大限都唔睇嘅，因為男女命都係第一個大限，都係呢度啫嘛。但係男命女命就順轉同逆轉唔同啊嘛，所以第一個大限睇小限嘅啫，要睇第二個大限，因為佢第二個大限進入咗呢一度。如果女命呢，佢就進入咗呢一度啦。咁頭先話佢第二個大限，因為呢個女命嚟嘅喎。女命佢進入咗呢度，如果男命嘅呢，就進入咗呢一度，咁樣呢，佢逆轉嘅女命，頭先話有神土咪好咯，咁樣呢，佢第二個大限進入咗呢度，呢度有子府，有槍文昌。仲有乜嘢好？左右左右喺邊度？喺呢個十一分咯，就喺個即係未未嗰個位係佢會到左輔右弼，會到左輔右弼，咁啊左輔右弼有化科添。呢個就代表佢遇到貴人，佢呢個大運遇到貴人，呢個貴人對佢有咩幫助？因為當時係係財帛宮嚟嘅，喺財帛嗰方面係得到衣食。呢個財帛喺邊度俾佢呢？睇下邊度有嚟到嘅科星咯。科星係照顧佢年薪個來因宮啊！佢係咩年出世㗎？8隻戊年啊嘛，戊喺邊度？戊呢度喺千字宮，呢度來因宮嘅，由呢度俾咗佢嚟呢一度，佢遷移喎，遷移一係移民。一係搬屋，呢度改變咗，就帶來咗呢個改變。改變嘅就係科喎，科呢個係落咗佢嘅財帛宮，改變咗佢衣食，改變咗佢感受啊呢啲之類。咁就好希望改變到讀書學問嗰隻嘅啫。讀書學問就全靠官祿宮啦。呢度有冇嘢改變呢？呢度冇，因為呢度天上升啫嘛，只係財帛宮得到改善。咁解啦，佢好處就喺呢一度。用八字睇翻啦，佢有個神土帶來啲乜嘢啦？佢做咗火啊嘛，做咗火，因為火炎土燥。稍有清涼，咁樣清涼咗，呢個火呢就冇咁熱，佢就仲有好多土喺度嘅，佢可以任起啲土，火生土，土都係衣食嚟嘅，食傷嚟嘅，用食傷去學習，嗰啲咪可以有機會去學習咯。即係12至22歲比較方便到佢學習咁解啫。
咁咧而家睇翻2至12歲啦，2至12歲，佢仍然係火炎土燥喺呢度。雖然第一個大限係唔會論呢度第一個大限嘅，咁論呢度原局，論原局有啲乜嘢遭遇？佢呢度嘅官祿宮呢個位置係天機化忌，仲有陀羅地劫，呢個時候要讀書求學。天機星係讀書星，只不過係化忌就有問題。咁個問題出在乜嘢呢？咁出在有兩方面。一方面呢，佢原局嘅遷移宮無貪任有機呢度化忌，喺呢度搬遷過，搬遷嘅地方於佢讀書不利。仲有呢個大運裏邊呢嘅田宅宮月基，亦都引起呢度六財忌走，所以就問佢啦：而家讀書好唔好？如果唔好嘅呢，係因為搬遷嘅問題。如果因搬遷嘅問題可以再搬，唔好就搬到好。而家幾多歲啊？都讀緊1年班啦。讀1年至2年㗎啦，有2年班未啊？今年9月。2年。今年9月。即係而家寫1年。啊，咁我知道1年班嗰個成績點啦？都好係嘛？即係冇問題。咁啊，跟住2年班、3年班，因為呢個運仲未完啦，呢個運未完。幾時先至擔心呢？要小限踩入去，因為第一個大限唔計大限嘅。而家虛齡幾多歲啊？虛齡8歲，睇下8歲喺邊度？嗱，6歲、7歲、8歲、9歲、10歲。11歲喺呢度出事，呢度，因為呢個位重疊咗呢個位，小限重疊呢個位，呢個位呢係連身嗰個4化星喺呢度發出嘅，會導致大限嘅官祿宮出事。嗰陣時11歲咯喎，11歲小學5年班㗎啦，6年班㗎。好緊張嘅嗰陣，倒退就好弊㗎啦。雖然中學啊直升嘅，睇下去名校就 Band 5啊、Band 1啊個分別啫，派去㗎嘛。如果唔好成績嘅咪 Band 5咯。擔心佢啲乜嘢呢？首先要過第一個關。轉中學嗰陣，選學校嗰陣選唔選到好，係咪選到心儀對象？選學校嗰陣呢，好睇5年班、6年班嗰陣嘅，6年班都遲啦，因為呢交出去嘅成績就5年班嘅。通常呢成績唔好呢，5年班要見家長㗎啦，個班主任告訴個家長，好發奮圖強啦。因為呢6年班呢已經選班㗎啦，選唔到好嘅學校㗎啦 ，Band 5㗎。雖然而家冇 Band 5，Band 3一樣 5嚟嘅啫。以前1 2 3 4 5啊嘛，而家做咗 Band 1 2 3算數㗎啦。咁 Band 3或者一樣 Band 5，實有啲學校好，有啲學校差㗎嘛。如果5年班、6年班行咗衰運，你好難去 Band 1㗎啦，仲想去黃隱啊、喇沙嗰啲人，好難咯。即係如果即係搬咗，所以就會有。係啊，呢段時間有冇搬過呢？即係出世之後啊，至到而家有冇搬過屋呢？搬過一次。咁我搬衰咗。
但係唔係我而家讀書嚟未衰啫嘛，咁即係可能要做。就11歲嗰時衰咯，趁佢未衰再搬。唔明喎，咁我如果11歲前搬，咁我點知係搬好咗嚟？梗係揾高明嘅風水師。而家咪就係咁。如果你揾高明嘅風水師，咪一日去翻間屋，即係話喺呢個運呢係知道你會搬個屋，係因為搬個屋知道係唔好，係幾時唔好咧要踩入去先至係噶嘛。但係老師，咁其實應該係點睇啊？你而家睇一個讀書嘅宮位，你唔係應該睇嗰邊，佢讀有好多讀唔到書24至33，如果嗰邊呢個宮就唔好啦。如果好嘅話，咁佢係咪都會突飛猛進？會唔會即係應該睇後邊嘅咧24至33讀書噶咯喎。唔係，有啲人讀書都好叻㗎，即係咪得唔得係應該睇翻嗰10。讀書期間係睇讀書嘅嗰個官祿宮。呢個太陰天同冇乜特別啦，衣食住行啫嘛，係呢個宮位嘛。咁後低可能好好啦。到時追唔到㗎。我想問咧，因為我睇到佢羊駝隔住個木翼啊嘛。咁而家呢個官祿咧就係天機化忌啊，咁佢丙係同機出面，咁佢有自化權，咁係咪可以解到嗰個陀螺？係呢個變咗佢有自化權咧，就冇咁羊駝夾嘅。係冇咁勁啦。咁另外咧就係我想問咧，佢原生嘅化忌，原生化忌啦，咁係神率啊嘛，咁係需唔需要再要係大運嗰度咧飛個化忌嚟衝破佢咧？需唔需要就係？因為佢官祿宮係入咗天羅地網。係啦係啦。入咗天羅地網就最唔好嘅就命宮入天羅地網。命宮入天羅地網就晦滯冇運行。咁官祿宮入天羅地網咧冇辦法揾到出路，同讀書冇關嘅。例如你讀咗書啦，但係揾唔到嘢做。咁我想問就係使唔使又好似要等佢本身有個忌啦嘛，使唔使再要多個忌嚟衝出嚟？咁就揾到嘢做。咁啊衝即係一定都係要大運有個忌嚟衝。係啊，要打開個天羅地網先至揾到嘢做。如果唔係你博學多才都揾唔到嘢做，因為入咗天羅地網。出咗天羅地網就出咗天羅地網啦，以後就離開啦。即係行到步嗰時，其他人有啲嗰種撞上地。係啊，打開咗。係啊，要由大運引起先得嘅。大運命財官唔一定命宮嘅。大運命財官再引起先至離開天羅地網嘅。頭先啊同學就問啦，咁而家晦滯啫，第日聰明伶俐，佢急起直追，會唔會就太遲呢？有時急起直追追唔上啊嘛。一定要咬住，係讀書時期就要咬住嚟讀，唔好錯過嗰個時期。即係啲好運一定要咬住，由讀書開始，讀書運第一下、第二下咁一直補上去。永遠都要咬住，後來補嘅好難補得到㗎，因為書你學極都唔完嘅。你到大個嗰陣有大個嗰陣嘅書本㗎嘛。你細個嗰陣嘅書本你都唔懂咯，你點讀大個嘅書本呢？追唔上㗎，追唔上咪做低下層咯。因為你考唔到入去，你想讀都考唔到啊。所以讀書時期就一定要咬住，唔可以錯過。呢個小學時期要咬住小學時期，中學時期要咬住中學時期。唔好錯過，而家小學時期即係13歲前有機會倒退嘅，嗰個倒退就係小行到入去呢一度嗰陣，你要點樣改變佢呢？因為來因宮係前世因，你將呢度改變佢咪得咯？因為佢係透過遷移宮，你搬得唔好啊，再搬都可以唔好㗎。你
個高明嘅風水師幫你唔好就變咗好咯，咁樣啦。即係唔使搬啦，係揾風水都用得但係都要命水喎，有時揾極都唔好嘅喎。咁佢14至23都 OK 㗎，虎上前龍嘅喎。好啦，到呢度啦，書讀得好與唔好都要讀㗎啦。跟住數呢度咧最緊張時期㗎啦，14至23入到大學都係睇呢度。呢度會有啲乜嘢呢？如果呢度有化科就一定好，各科邊度嚟呢？如果由原局官祿宮飛過嚟就好啦。天府冇得化科㗎嘛，丙同機槍就照過嚟，文昌都係文讀書星啊嘛。由原局個官祿宮飛咗過嚟呢度，咁咪收到好處啦。得到有文章化科呢度突飛猛進，先天性嘅，咁樣喺當時嘅後天又會唔會勤奮好學、精進勇猛呢？當時嘅官祿宮呢度再參與一次，月基良子，月基嚟咗法祿呢度喎，最衰六隨忌走啊！六隨忌走影響到原局，倒退咗喎。月基良後來咧就化權喎，又追翻佢喎。月基良子再化科呢度照翻過嚟喎，又追翻佢喎。你好彩啦！咁樣配套之下呢，由於呢度有子七同埋就天府，府上朝門格，咁樣呢度讀到書嘅，放心啦。因為有呢個緣故啊嘛。師傅有個長空喎，咪又阻佢咯。邊度就遷移宮啫嘛？6月嗰度，子七嗰度。大運嘅遷移宮啫嘛，唔好理佢啦。因為當時讀書就係命財官，你唔係出門啦嘛，唔好理佢咯。咁證實呢度係咪讀到書呢？14至23，用八字又再睇下啦，咪即係呢度咯，丙辰咯，佢有水就得㗎啦嘛，佢從咗火呢要有水，點樣令到佢開路啊？叫做人照江河啊，嗰個格局啊，一有水咧就開路㗎啦。咁呢度神好多水㗎，一頂神出沖，打開咗個水庫，滲咗入去全局嗰度，一有咗水，但係之前冇水喎，因為神出沖咧，呢個室啊將水拱咗出去喎，入唔到嚟喎。仲衰多以前重喎，因為呢個運明明對佢好，又俾佢衝翻轉頭。不過要睇下，睇當時嘅流年，有金有水嘅流年，將我拱翻入去，由流年送翻佢入去，由嗰陣時開始轉運啦。睇下呢個運嘅頭抑或尾咯。嗰個流年係金水流年就開始轉啦。佢用八字細心啲睇下啦。12歲打後有冇金水呢？咁12歲打後，12歲呢度金呢度唔夠啦，14呢度得14、15、16，14都係新學。係啊，嗰時啱好啦。新學啲水流年啲水拱咗佢翻入去，佢初時轉運嗰陣仲未得。14、15、16。到呢個年份嗰陣呢，因為流年係直接啊嘛，有水拱佢入去啊嘛，就開始突飛猛進啦。咁啊呢度都係初中啊嘛，初中好緊要㗎，初中追唔上呢，個中4、中5呢就渾渾噩噩做人㗎咋，越嚟越深㗎，一到中4好深㗎，嗰啲 grammar 都追唔上㗎啦。通常呢，中3咧追唔上咧，拋出去啦，因為過唔到 grammar 嗰 part 啊。
中四之前學晒啲 grammar 啦嘛，嗰啲名詞啊都學唔晒，周咗出去噶啦。不過咧點都俾你錯到去中六嘅，而家係人都中六噶啦，而家中六之後先會考啊嘛。以前中五會考，而家中六會考，但係會考唔到嘅咧冇大學噶啦，冇大學出嚟揾食就爭好遠噶啦。所以咧呢個命盤就係咁啦。你擔心嘅就係呢點啦，仲有冇其他嘢問咧？健康，火炎土燥皮膚病啊！好似我問一樣嘢啫。嗱，你而家講嗰啲炎上格，就如果佢就近在金啦，係咪？咁佢阿爸就係木嚟嘅喎，係嘛？係啊。咁所以變好似22歲嗰個大運月卯甲人，佢老豆就好掂啦，因為佢原局咁多錢，佢會揾好多錢㗎。呢個八字火太多，土太多，木唔好出嚟啊！就起啊！意思就係話變咗佢對佢自己嚟講，呢個女命嚟講，火佢係火啊嘛，所以金先係財，即係話佢又冇錢。如果行木運嘅時候，咁就佢爸阿爸佢老豆有錢。點解佢老豆有錢？因為佢老豆係木嚟噶嘛，你上次講又佢行咗衰運啦，佢老豆反效果㗎嘛。咁多土就係錢嚟㗎啦，佢老豆。但係佢個月馬好強喎，成支干支同氣喎。月馬即係22到44嗰個運。大運啫嘛，個原局冇強度啊。即係唔可以咁樣計嘅啫。唔可以，呢個大運就俾啲木你個木喺呢個味嗰度嚟啫嘛，一向都好弱啦。有木嘅話咧，就可以咁樣加強咗你少少啫嘛。即係就算大運有木，佢都唔會話都加強咗，但係唔係想像中強到足以任到佢呢個局，反而有反效果。佢木梗係唔好啦，即係對於呢個女命嚟講。唔係啊，佢老豆都唔好。嗱，呢個味裏邊呢個月木就係佢老豆啦。當佢大運行呢20年木運嗰陣咧，呢個木嘅緣故，呢個木扯咗出嚟。露咗頭，本身扯咗出嚟，因為受到呢度影響，佢呢個木咧就會面對呢啲火土嘅，佢面對佢冇強度嘅，面對咁多火土，受得到就飛黃騰達，受唔到病餐死。用斗數證實，斗數嘅當時嘅父母宮好彩抑或唔好彩，22歲打後啦，22歲打後呢度個父母宮喺邊度呢？即係呢度啦。咁呢度有咩問題呢？天機化忌沖犯，任子所母。大運嘅父母宮係癸水啊嘛，癸破巨陰貪啊嘛，去咗邊啊？原局嘅父母宮，原局父母宮係有乜嘢呢？六隨忌走，六隨忌走就行衰運啦。跟住呢度會轉化嘅，忌追忌㗎啦。月姬良子任去咗太陰嗰度，太陰去邊呢？呢度原局命宮飛咗入原局命宮，因此所以佢見到命宮啊嘛，見到老豆行衰運，呢個就係咁啦。所以用八字你要睇生克制化，八字睇嗰個係要中庸之道㗎。呢個大運行到木嚟到就撩醒咗佢原本個木。如果佢原局冇木喺度咧，撩唔到嘅，一啲關係都冇，隱形㗎嘛可以。但你的確有木喺度啊嘛，佢一出世就係金嚟㗎啦，後來先變咗火啫。
咁一出世金落凡係財星就係父親啊嘛，財星邊度？呢個咪就係月木就係財星咯，隱藏咗喺度，一向安樂。不過千祈唔好出嚟喎。咁你話唔係啊？幾好啊，我都幾好啊，冇問題啊，係冇問題，因為冇出到嚟。當呢度開始行呢個運嗰陣呢，呢個木就會蒲頭㗎啦。一蒲頭出嚟呢，就出咗嚟，佢面對唔到咁多火土嘅，財多身子弱。財多身子弱，千祈唔好賭錢喎，又唔好做生意喎，輸晒㗎啦。仲有因住身體問題，火燒長江，因為呢啲木係一支光嚟㗎嘛，一路燒，肝病都有份喎，會引生個大忌喺度㗎喎。咁啊真係咁大忌，用斗數睇下咯。當時呢度父母宮嘅宅厄宮就呢一度，呢度唔係有粒火星喺度咩？咁就有擎羊喎，咁都大劑㗎啦，開刀都有份。所以呢，可以好自為之。嗱，每個人都有禍福係隱藏喺度嘅，咁係咪必然發生呢？未發生嘅嘢就唔係必然嘅，咁點算啊？或希望佢改變咯。高明嘅風水師咯。最主要就係行功倍德，你一定要行功倍德。頭先都話啦，業力個業障喺邊度呢？業障嗰個天刑喺邊度呢？揾個天刑出嚟先。今日望宇字用天刑睇命宮。揾咩？呢度隱藏在呢度，唔係佢父母，係佢自己。即係自己要做。佢自己。如果個業力喺命宮呢，佢條命呢就欠咗人哋好多嘢嘅。要籌還呢，就直接自己條命嚟去還。咁有咩分別啊？有啲還錢就解決得到啦。如果呢天刑呢喺財帛宮呢，你想還前世嘅債呢，俾錢咪得咯，捐錢就搞掂。喺命宮就唔係可以捐錢就得喎，命宮呢就要修行啦，修自己嘅行為啊，你捐錢都唔得啊。如果想自己將來會好啊點啊咁樣呢？我教你啊，財師、法師、無為師，三師之中最啱你邊樣嘢就係法師，修道啊，修道學法啊嘛，嗰個法師啊，你出家修道啦，就改變咗你。咁有啲有錢人啊，捐咗錢就共鴻福齊天，因為佢財帛宮嗰度捐錢就得㗎啦，佢業力喺財帛宮嗰度啊。咁有啲咧，我冇錢啊點咧？咁睇下業力宮咯。如果業力宮要你粒星喺事業宮嗰度啊，你幫人做義工咪得咯。做義工都好大功勞噶嘛。所以呢個天刑喺邊度，就知道點樣改變。如果作為呢個父親，睇下佢父親佢自己嗰個命盤嗰個天刑星喺邊度，想改變未來嗰個遭遇，亦即係喺嗰方面做。如果喺你嘅財帛宮嗰度呢，捐錢一味捐錢；如果喺你官祿宮嗰度呢，做義工。咁我又冇本事捐錢，又冇時間做義工。如果個喺命宮呢，修行，去觀想打坐，學止觀法門，咁樣呢，就學十戒律，守戒律，咁都係功德嚟㗎啦。咁改變咗㗎啦，所以如果真係有高人遇到高人會教你咯，點樣去做咯。老師，我想問咧，北宮係前世啊，係前世嘅你。太陽巨門都唔係太差啊，前世。因為太陽就唔差，即係有巨門啊嘛，呃個人啊嘛。太陽用把口去呃人，巨門就呃人。
太陽用把口去呃人，睇下做成啲乜嘢。哦，呢個自發技，哦，係喎，蓮花寶衝破咗財帛宮，好樣。佢前世累到人哋損咗錢，今世要還錢，我前世我呃佢嘅名字，破壞咗財帛宮，今世要今次還錢俾人哋，呢個就係咁樣咯。師傅，如果天刑喺福德宮可以要做啲咩？福德宮前世要配主星嘅，當呢個天刑喺呢一度啦，配咗落太陽同巨門啦，係政治，用政治嗰度前世涉及政治，睇下個飛星壞嘅飛星飛咗去邊度。如果係飛咗去財帛宮嘅呢，咁啊前世呢就用政治嗰度貪污，今世要賠錢。如果呢度飛星飛咗去事業宮嗰度呢，就犯官非。呢度嘅飛星飛咗落田宅宮呢，又係要犯官非，要坐監。飛落父母宮呢，就俾人冤枉。咁如果佢行到大限14、23嘅時候，咁個天刑就係佢嘅大限嘅父母宮嚟嘅咯喎，咁係咪即係天刑如果佢命宮跟住行嘅，唔關佢父母事嘅，就冇事啦？即係冇嘢嘅。會走啦，喺翻嗰度啦。天刑係永遠跟住佢自己嘅。佢其餘12宮呢，跟住轉呢，唔理呢啲副星嘅，就係呢啲主星嘅。因為佢父母呢，遇到天同同埋太陰嘅啫。會唔會會有呢個嘅。係。